Hello，大家好。今日嘅視頻呢，想同大家分享嘅係石學蘭。有人叫石學蘭，有人叫石合蘭，亦都有人叫石服蘭。國語就比較簡單，統一叫石虎蘭。石學蘭呢，通常佢會喺老嘅枝條嘅頭嗰度呢，長一個新苗出嚟。嗱，呢一條枝呢，就係今年嘅新苗長成嘅，已經有咁高啦。咁有時咧，佢又會喺個舊枝上邊長高芽。嗱，呢邊呢一盤亦都一樣啦。其實呢兩盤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分盤分到出嚟嘅啫。嗱，呢條係舊枝，然後咧呢一條咧就係今年長嘅新枝，已經有咁高啦。咁佢喺舊枝上面咧，又係長到一隻高芽喎。嗱，呢隻就係高芽啦。如果你種嘅石學蘭淨係得高芽，喺個頭嗰度咧冇標新嘅枝出嚟咧，咁你呢一棵石學蘭咧就比較危險啦。通常咧你就要考慮翻盤睇下佢啲根點樣啦。咁今日咧就唔講翻盤，今日咧我哋就講呢啲老枝上邊嘅高芽。到而家咧喺呢個季節8月底啦，係時候要將佢拆落嚟。點解咧？因為呢條老枝，即係個阿媽啊，上邊本來呢度係開花噶嘛，佢長個苗出嚟，咁咧呢棵苗咧，佢咧係嗰啲根冇辦法去吸到營養嘅，所以咧佢係啃老嘅。到冬天制水嘅時候咧，咁個阿媽負擔就好重啦，而且咧亦都冇足夠嘅營養去提供俾呢棵苗。所以而家咧係時候將佢摘落嚟啦。網上咧好多有人分享就係話呢個苗咧要有3條根，每條根都要2寸以上，咁就可以摘落嚟啦。我咧就唔係用咁嘅方法嘅，我嘅判斷咧就係睇個蘆頭。呢個蘆頭咧，而家外邊呢度可以睇到佢嗰陣衣啊，包住嗰陣衣已經乾咗，係夠晒老身，咁嘅情形咧就可以摘落嚟啦。嗱，再嚟睇下呢邊呢一支高芽，佢淨係有2條根，旁邊仲有一條細細嘅根仔啱啱長出嚟，但係佢個蘆頭咧就同頭先睇嗰支一樣啦，已經有一層包住嘅衣係乾咗嘅，咁嘅蘆頭咧就已經係好硬身啊，好老身㗎啦。咁所以呢一種咧就可以摘嘅。如果個蘆頭呢度咧仲係好亂、好綠色嘅嗰種咧，就算你條根5寸長啊，佢都係好危險嘅。因為個蘆頭如果唔夠老身嘅話咧，好容易腐爛嘅。呢度咧雖然佢冇乜根，但係佢個蘆頭夠硬咧，我哋而家都可以將佢搣落嚟㗎啦。先將佢熬鬆佢。如果可以唔用工具嘅就最好啦，減少一個感染嘅機會。但係睇嚟呢度唔得，佢仲係黐住，咁咧我哋就要借用啲工具將佢呢度咧切斷佢啦。呢度比較麻煩，因為嗰條根咧插到入嗰啲葉入邊啊。如果向下邊切咧，就會切斷條根，所以係比較難搞一啲。唔緊要啦，哦，得咗啦。不過咧，好似斷咗條根，根咧夾住喺塊葉呢度入邊啊，冇辦法。不過唔緊要嘅，只要嗰個蘆頭夠硬咧，佢自己會重新長翻啲根出嚟嘅。咁而家再嚟睇呢邊呢一棵啦，呢邊呢一支咧就比較容易搞，亦都一樣啦。就首先將佢熬鬆佢先，左右熬。將佢熬鬆佢，然後用把刀將佢切斷。呢一棵咧，佢嗰啲根亦都係沿住嗰條枝咧一路生晒入嗰塊葉入邊，睇下生到咁長啊！其實呢塊葉咧搣唔搣都冇所謂嘅。而家佢係嗱咁樣掹到出嚟啦。如果唔搣佢，整斷條根亦都冇所謂，因為佢仲有好多根。再唔係咧，佢第日自己都會生翻啲根出嚟嘅。
咁而家咧呢兩棵苗就摘咗落嚟啦。呢兩棵苗摘落嚟之後咧，唔使急住種嘅，等佢嗰個傷口咧乾一乾。我呢兩棵咧就乾咗一晚，即係乾咗10幾個鐘㗎啦。睇到呢個爐頭呢度啦，呢度咧呢陣衣啊好硬嘅。咁呢個時候咧，雖然佢得返一條根，但係都唔緊要嘅。咁呢兩棵咧又係相同嘅。咁我就打算將呢兩棵苗咧種埋喺同一個盆入邊，因為我冇咁多地方啊。嗰棵淨係得返一條根嗰個高芽咧，大家唔使擔心。我以前曾經錯手整過一棵高芽咧，係一條根都冇，但係個爐頭嗰度夠硬淨咧，佢慢慢都出返晒根嘅，所以唔使擔心。而家呢度呢啲植料咧就係我之前種蘭花唔同嘅配方撈埋埋剩翻嗰啲植料，我都唔知好多種植料喺入邊啊！有椰殼粒啦，有水苔啦，有浮石啦，有樹皮，有木炭，反正有喺度，有咩材料就用乜嘢，唔緊要嘅，因為最主要就係有粗細嘅搭配咧，通常咧都唔容易出問題嘅。咁咧我就用一個透明嘅塑膠盤，用翻啲手頭上有嘅材料，嗱佢都好通氣嘅呢個盤。咁啊，首先咧就將啲材料咧就放落個盤入邊，關鍵咧就係一定要握實佢，因為嗰兩個苗咧未有咩根，同埋啲根好短，咁我咧就要用一啲工具嚟到輔助佢固定啦，就係咁樣將佢哋綁喺兩條鐵枝上邊，然後將佢哋咁樣插喺個盤入邊，再將佢調整高度，因為唔可以太高又唔可以太低啊嘛，要留翻一定嘅邊位。咁兩個嘅爐頭嘅高度咧要一致，同埋咧要將嗰個爐頭咧露出嚟嘅，所以咧唔可以將佢撳得太低咯，要留翻俾佢喺個面上邊。我哋到時咧嗰啲植料咧淨係冚住嗰啲根，將個爐頭要露喺出邊嘅，因為新嘅芽點咧係喺個爐頭嗰度。如果你冚住咗個爐頭咧，佢就好容易腐爛。好啦，個高度調整咗之後，咁就將啲植料放入去，然後咧就將啲植料咁樣壓實佢，一定要將佢壓緊，因為啲植料如果壓唔實嘅話咧，裏邊有空位就容易有積水。呢一條枝咧稍微低咗啲，咁啊將佢稱翻高少少，將個爐頭突翻出嚟，睇落好似仲係撐少少植料。咁咧我就攞啲細嘅樹皮加樹蕨鋪喺面度。呢個唔係專登要鋪面嘅，係因為唔夠植料，咁我加少少冇乜問題嘅。因為頭先嗰啲植料我都話係之前同其他嘅盤換盤嘅時候剩翻嘅垃垃雜雜嘅植料嚟嘅啫嘛。咁我就用呢啲新嘅植料鋪喺個面嗰度。嗱，咁樣未得㗎嚇，咁樣係好錯㗎。點解好錯啊？因為冚住晒個爐頭啊嘛，係咪？我哋一直都強調摘高芽、種高芽，一定要將個爐頭突翻出嚟。咁而家咧我就拍下佢，沿住個盤邊拍下佢，一定要將兩個爐頭露出嚟。好啦，咁就搞掂啦。然後咧就整翻個名籤。嗱，呢個係佢個名，東方天堂，呢個日期，咁就搞掂啦。咁跟住要點咧？就將佢放喺陰涼嘅地方，唔好俾佢暴曬，亦都唔好俾佢放喺風口好快乾。佢啲植料本身係濕過嘅，所以咧係唔需要咁快淋水，亦都唔需要向上邊噴水。因為如果噴濕到個爐頭咧，佢反而好容易腐爛。等到嗰啲植料乾嘅時候咧，
就沿住個盆邊俾少少水偏乾養，亦都可以俾佢坐喺少少嘅水上邊，等佢嗰啲水咧往上邊吸，即係話等嗰啲植料咧有少少濕潤，而嗰個爐頭咧保持乾爽，咁佢反而唔容易腐苗嘅。而家係8月份，天氣仲好熱，仲係佢嘅快速生長期。過咗2個禮拜之後咧，就可以正常咁養護啦。如果你都有石斛蘭，都有高芽嘅，係時候做呢件事啦。如果唔係，到時一控水咧，嗰棵老苗又會俾佢累到咧乾扁，而佢咧又會變到好奀，長唔大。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多謝收睇，再見。